今日張敬軒嘅舉動，令到包括我在內嘅好多香港人感受到一種難以言喻嘅痛。嗰種痛唔係源於憤怒，而係一種混雜住背叛感嘅空洞。但我哋必須冷靜落嚟問自己，點解？點解一個藝人嘅轉身會讓我哋產生如此劇烈嘅生理反應？係演藝圈呢個名利場，改變似乎係生存嘅本能。但問題在於，我哋曾經賦予咗佢嘅名一種超越歌手嘅隱喻。喺我哋眼中，張敬軒咪只係一個廣州嚟嘅唱將。佢係嗰個最成功嘅異鄉人，證明咗呢座城市包容與同化嘅力量。佢係嗰個最後嘅守望者。當所有人都喺北上求存嘅時候，佢仲係花幾千萬去守護呢座城市嘅錄音室、舊建築同埋最代表我哋嘅廣東歌。佢身上承載嘅係我哋對於風骨嘅最後想象。喺嗰個現實越發崩壞，人人都要低頭換取生存空間嘅年代，我哋將張敬軒架上咗一個神壇。我哋希望佢能夠待我哋企得筆直，待我哋留住嗰份不肯妥協嘅優雅。佢就係我哋寄託喺公眾領域嘅理想自我代表。所以當佢今日選擇道歉、選擇修正、選擇融入嗰個我哋正試圖逃離嘅邏輯時，嗰種痛楚之所以痛入骨髓，係因為我哋親眼睇住自己嘅理想圖騰喺現實面前完成咗自我閹割。呢個唔係佢嘅背叛，而係我哋嘅一場集體幻滅。我哋發現原來連佢都撐唔住啦。而嗰個碎掉嘅隱喻，其實就係我哋內心僅存嘅嗰一點點關於自由與自我嘅最後防線。喺香港，要成為一個受歡迎嘅歌手唔難，但要成為一個被尊重嘅文化符號，卻需要一種近乎宗教嘅純粹感。而呢座聖殿係我哋同張敬軒共同搭建嘅。我哋曾經幾咁熱衷於傳頌佢個故事。佢係嗰個會自掏腰包幾千萬，只為留住香港樂壇根脈嘅保育者。佢係嗰個喺頒獎禮上不談獎項得失，只談廣東歌傳承嘅文化人。喺嗰個金錢至上嘅名利場裏面，張敬軒嘅行為顯得不合時宜，卻又咁令人動容。於是，一場無聲嘅集體造神正式開始。我哋俾佢戴上軒公嘅桂冠，賦予佢守護者嘅人設。我哋不僅愛佢嘅轉音同唱功，我哋更愛佢身上嗰種不因環境而改變嘅定力。每當佢為本地議題隱晦發聲，或者喺社交媒體上展現出嗰份與權力保持距離嘅幽默時，我哋就喺呢座名為張敬軒嘅聖殿裏多加一塊磚，多砌一層金。我哋親手打造咗一座道德聖殿，並將佢推上神壇，要求佢必須具備一種極致嘅不容瑕疵嘅道德潔癖。但我哋當時冇意識到呢一種愛其實係一種情感綁架。我哋將自己對於理想世界嘅渴望，對於政治現實嘅無力，以及對於純潔靈魂嘅偏執，通通封印喺佢嘅身上。我哋需要一個猿人嚟證明，喺呢個崩壞嘅時代，依然有人可以優雅咁對抗引力。我哋給予佢最高嘅寵愛，背後卻標號咗最昂貴嘅價格。咁就係你絕對不能令我哋失望。呢座聖殿建得越高，佢喺神壇上嘅活動空間就越少。我哋自以為保護緊佢，實際上我哋係喺度為佢打造一個華麗卻無法轉身嘅囚籠。心理學上有一個詞叫做情感代理 （emotional agency）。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將自己嘅靈魂寄生喺另一個比我哋強大嘅人身上。點解我哋對佢嘅道德潔癖要求到咗近乎苛刻嘅地步？回頭睇睇我哋自己，喺現實生活中，我哋每一個人都在妥協。為咗生計，我哋喺老闆面前吞下委屈；為咗安全，我哋喺社群媒體上保持沉默；為咗生存，我哋學會咗最精密嘅自我審查。我哋活得如此卑微，如此破碎，所以我哋本能地需要一個替代品，一個可以代替我哋站得不直，代替我哋拒絕平庸，代替我哋去擁有嗰份我哋早已失去嘅風骨。我哋要求張敬軒必須完美，本質上係一種心理補償機制。我哋心裏有一條潛規則。我可以為咗生活低頭，因為我只係個普通人，但你唔得，因為你係我嘅偶像。你攞走咗我嘅愛，我嘅門票錢，我青春嘅崇拜，你就必須替我守住嗰道底線。呢個係一場極其殘酷嘅價值交換。我哋將佢從一個人簡化成咗一個精神圖騰。當佢喺舞台上高唱住嗰啲關於自由、關於執着、關於逆流而上嘅歌嘅時候，我哋流下嘅眼淚裏，其實藏住一種自私嘅快感。我哋諗緊。你睇，只要佢仲喺度堅持住，就代表我嘅理想未死透。我哋賦予佢過重嘅政治理想同道德期待，並非真係為咗佢好，而係為咗緩解我哋自己不敢反抗現實嘅焦慮。
我哋把張敬軒當成咗呢座城市嘅止痛藥，但我哋忘記咗止痛藥係會過期嘅。我哋都忘記咗嗰個被我哋要求承載幾百萬人理想嘅背影，其實亦只係個會疲倦、會怕、會想活下去嘅肉身。直到呢一日，嗰座聖殿喺我哋眼前轟然倒塌，但最痛嘅唔係偶像嘅毀滅，而係我哋喺佢身上睇見咗嗰個被閹割嘅自己。點解嗰份道歉聲明會讓無數香港人感到一種近乎生理嘅難受？因為唔只係一則公關嘅通稿，喺粉絲耳中，卻係一場公開嘅處決，處決掉嗰個曾經同我哋同頻共振嘅優雅嘅靈魂。當張敬軒選擇否定過去，選擇用嗰套標準嘅口徑嚟修正自己嘅生命軌跡時，呢住喺心理學上就係一場集體嘅自我閹割。佢曾經係我哋勇氣嘅代表。我哋曾經把僅存嘅尊嚴、對不公嘅憤怒、對自由嘅向往，通通寄生喺佢嗰個挺拔嘅形象裏面。所以，當佢低頭嘅嗰一刻，我哋感覺到嘅唔只係對佢嘅失望，更多嘅係一種深層嘅恐懼。如果連佢咁有資源、咁有才華、咁被愛嘅人，最終都守唔住嗰道底線；如果連佢都要親手殺死過去嘅自己嚟換取生存，咁我呢份微小嘅堅持，仲有咩意義啊？呢個就係點解大眾會反應如此激烈。呢一種痛係因為我哋親眼目睹咗理想喺現實面前嘅徹底繳械。佢嘅道歉似係一記響亮嘅耳光，打在每一個曾經以佢為傲嘅人臉上。佢喺提醒我哋，喺呢個時代冇人能夠全身而退。呢個係一種靈魂層面嘅去世。我哋睇住佢親手閹割掉嗰份曾經讓我哋引以為傲嘅屬於藝術家嘅傲骨，而隨之消失嘅，仲有我哋心中嗰一點點關於奇蹟嘅幻想。嗰個關於一個人可以既保有靈魂，又能喺呢個世界成功嘅幻象。我哋失望，係因為我哋喺佢身上邊睇到咗嗰個最終仲係投降咗嘅自己。喺哀悼完嗰份碎掉嘅理想後，我哋必須直面一個殘酷嘅問題。呢場關於偶像死亡嘅悲劇，邊個先至係真正嘅兇手？環境呢層毋庸置疑，喺一個非黑即白、容不下模糊地帶嘅系統裏，一個人嘅風骨往往係首當其衝嘅祭品。系統要求每個人都必須排隊站好，而最亮眼嘅嗰個人，往往會被要求交出最徹底嘅投名狀。但兇手只到環境咩？我哋呢一群坐喺熒幕後嘅觀眾，係咪亦都曾經係嗰個遞上繩索嘅人？我哋經常話我哋愛張敬軒，但我哋愛嘅往往係嗰個我哋親手塑造出嚟嘅神。我哋為佢貼上各種政治標籤、道德標籤，卻從未真正把佢當作一個有恐懼、有弱點、有生存壓力嘅人。我哋進行咗一場道德偷懶，我哋自己唔敢承受嘅代價，我哋寄望佢去承受，我哋自己唔敢講嘅嘢，我哋期待佢喺歌裏隱喻。呢個係一場集體嘅共謀。我哋將佢推上咗一個唔容許任何灰色地帶嘅高塔。當佢因為無法呼吸，為咗活落去而選擇走下神壇時，我哋感到被背叛。但我哋忘記咗，係我哋親手截斷咗佢嘅退路。邊個殺死咗嗰個偶像？係嗰個逼人表態嘅巨輪，係嗰個選擇妥協嘅個體，亦係我哋呢一群將所有理想都寄託喺他人身上嘅旁觀者。偶像嘅倒下，其實係命運喺對我哋耳語。呢世上根本冇人能夠永遠替你守住靈魂。我哋要求佢殉道，好讓我哋能喺現實中繼續苟活。我哋要求佢潔癖，好讓我哋能心安理得地隨波逐流。當呢個代理人倒下嘅時候，我哋先至驚覺，原來我哋一直都喺逃避自己應負嘅責任。與其話張敬軒殺死咗嗰個神，不如話係我哋共同殺死咗嗰個作為人嘅張敬軒，先至換嚟咗今日呢個令我哋失望嘅，卻能喺系統中存活下去嘅符號。呢一場幻滅，或許係我哋每個人生命中必經嘅一課。當我哋唔再要求偶像完美，我哋先至真正開始面對真實嘅世界。事到如今，嗰份失望依然真實，嗰種痛楚亦都依然隱隱作響。但當我哋拆解完所有嘅投射、所有嘅政治隱喻、所有嘅道德潔癖後，剩低嘅其實係一份遲來嘅複雜嘅感謝。我想對張敬軒講一聲多謝。多謝你喺嗰段最幽暗、最無助嘅歲月裏，願意走上嗰個神壇，承載咗數百萬人份量嘅理想與哀愁。多謝你用你嘅音樂為呢座城市縫補過咁多次心碎。多謝張敬軒呢一個名字，喺嗰段我哋唔敢發聲嘅日子裏，成為咗我哋彼此相應嘅暗號。
成為咗我哋喺嗰段集體憂鬱中最後一點點關於體面嘅堅持。雖然今日嘅選擇令我哋痛心，雖然嗰個曾經嘅隱喻已經崩塌，但我哋明白你已經背負得太耐太重啦。你仲俾咗我哋一個完美嘅幻象咁多年，而我哋卻忘記咗你有作為一個普通人卑微活着嘅權利。曾經張敬軒呢三個字係我哋喺亂世裏面嘅一場集體幻夢，係我哋對優雅嘅執着，係對風骨嘅寄託。但到咗今日，呢個名字所承載嘅歷史使命，嗰啲關於代理、關於投射、關於理想嘅負荷，已經隨風而逝，正式告一段落。我哋唔再要求你做嗰個神，而我哋亦都唔再做嗰啲依賴神像呼吸嘅信徒。多謝你俾過我哋嗰個最美嘅夢，夢醒咗，路仲係要自己行。再見啦，嗰個我哋曾賦予無數意義嘅張敬軒。